喂，弟弟好前途，弟弟。喂，你有冇 Facebook 啊？喂，喂，好正啊你！喂，弟弟有 Facebook，係咯。我 Facebook 係莊德琪。好，今晚加你，今晚加你。弟弟好嘢！喂，有前途，識貨啊！喂，諗定有咩收尾啊？俾我哋。有到黃埔你想點啊？喂，莊德琪，喂，靚仔，莊德傑生。喂，以後都要嚟啊！有前途。今日請你飲茶。熱狗萬歲！熱狗萬歲！熱狗萬歲！熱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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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掂啊！姐姐。好，撐你！撐！唉，好過癮，俾3萬蚊。係啊，你俾錢啊？你俾錢。你收下皮先啊，不如。我都慘㗎啦，嗰個咁講。聽人仔。佢黐咗曬，佢自己你經濟係你俾錢，你俾錢。好。我車坐。好。喂，點樣？真係好陽光啊！熱狗萬歲！熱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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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熱狗。